好，嚟到旅程嘅第3日，我哋今日食得豐富啲，食得豪啲，嚟咗酒店自助餐食早餐，因為陣間我哋會去浸溫泉。好，我哋買啦！我哋就搭呢架車去新北頭浸溫泉啦。有埋台㗎，好靚啊！係啊，有埋台㗎，同埋有埋個地圖。今朝我哋食個豐富嘅自助早餐之後咧，而家就嚟咗呢個春天酒店嚟浸溫泉。不過因為 Pauline 唔適合浸，所以就我同 Penny 去浸啫。我已經浸咗一個鐘頭左右啦，而家係等車翻出去。佢有 shuttle bus 嘅。呢個春天酒店咧，呢個花園後邊就係嗰個溫泉啦。由於唔可以影相，所以我只係去咗花園啫。幾開心！直過去呢度就係嗰個溫泉區啦。呢個有個露天溫泉，即係室內溫泉嘅。因為我哋浸嘅就係露天溫泉。雖然天氣好熱，但我哋都浸得好舒服。唯一嘅就係一個好高溫40幾度溫泉，我哋浸唔到落去，因為實在太熱啦。去浸完溫泉之後，有人介紹我哋嚟呢間麵家做嘅牛肉麵，我哋試呢間吳家牛肉麵。先介紹你第一個係陳。本來介紹係知名嘅。就清淡啲嘅，呢間吳家咧就係重味啲嘅。不過咧，知名嗰間咧今日就冇開，所以我就試吳家呢間啦。好啦，我唔客氣啦。呢度就係淡水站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好嘛？唔使喺度曬。哇，好辛苦咁樣，炎熱㗎真係。仲慘過迪士尼啲公仔啊！而家入到嚟老街嘅一邊啦。有啲似香港嘅係咪女人街咧？定廟街咧？定還是食街咧？哇！呢陣風好涼啊！我哋間酒店啦。我
哋進駐呢間酒店，我哋入住第一日嘅時候咧，就冇拍到片，而家拍翻。好，睇下有幾靚先。呢就我哋房啦，兩張床，睇個景都好靚㗎。哇！地方非常之靚。係好日式嘅。